你一齊品味時事，陶醉於奇幻嘅影畫世界。K 記冰室，貫通東西南北，拆解世界格局。主持人阿 K。Hello， 各位 AM1430 嘅聽眾，又係 K 記冰室啊！咁咧就逢星期六晏晝5點到6點咧，阿 K 都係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啦。咁我今個禮拜咧同上個禮拜咧都好類似嘅，就係我又係訪問咗咧，同銀幕香港好類似嘅，不過佢哋喺洛杉磯，佢哋係做溫圖多倫多加拿大嘅多倫多嘅叫做多倫多香港啊。咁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啦，咁佢今次咧同銀幕香港 Hong Kong On Screen 都一樣啦，都係一齊參與咗呢個影意誌嘅獨立短片獎2025年入圍作品裏面其中一個放映單位嚟嘅。咁即係當然啦，即係成個訪問裏面咧，其實就Toronto Hong Kong Club 咧，應該係成個北美裏面咧，可能係第一個成立嘅組織咧，係都幾多放映嘅一個組織嚟嘅。咁佢即係佢哋係前輩啦，咁同埋另一個咧，就因為多倫多嘅市場咧係比美國大好多，即係比呢個洛杉磯大好多啦，咁所以咧即係同翻啲有經驗嘅人傾偈咧，就即係可以睇下當地嘅反應，咁都作為一個借鑑咧，都睇下洛杉磯究竟係即係咪一路跟住即係佢哋放咩，我哋又放咩咁樣，即係呢個唔係話一個跟風嘅，我覺得其實都係兩地咧互相交流啦，係嘛？即係如果佢哋嗰邊嘅觀眾有需求咧，咁我相信洛杉磯嘅觀眾咧都一樣係有需求嘅，想睇嘅電影。咁所以喺呢個嘅錄音裏面咧，就佢即係大家兩個，我哋都分享咗大家互相嘅即係放映嘅一啲比較深刻嘅印象嘅事啦，同埋就點解會今次咧都係義不容辭咁樣，當阿 Vincent 喺度號召佢哋有人嘅作品要放映下。興趣入邊都即刻就答應咗，咁答應咗之後都即刻 book 場啊之類，咁佢哋當然Toronto Hong Kong Club 嗰邊就比較方便啲啦，因為阿 Irene 咧即係個負責人啦，佢哋就直情有場地，因為佢哋係淨係做放映嘅，佢哋應該有其他嘅一啲活動都喺埋裏面，咁即係佢哋更加多元啦。咁同銀幕香港唔同嘅就係銀幕香港只係做一樣嘢嘅啫，就係只係做電影相關嘅類似嘅工作，但係當然喺洛杉磯都有唔同嘅組織咧，係喺度即係聯絡緊香港人啊，或者係有提供唔同活動範疇嘅地方啦。咁但係我香港喺洛杉磯咧，就真係一個非常之鵪鶉啦，就好細啦，同埋係好影響好有限嘅啫。咁但係咧就都繼續係有幾個義工喺度咧，義不容辭咁樣，亦都毫無報酬地咧，即係呢幾年咧都係背後做緊。咁當然啦，即係可能有聽眾講話，你有幾辛苦啊？放個電影啫，其實真係唔係話辛唔辛苦嘅問題嘅，但係就真係要時間咯。即係譬如組織一場放映，咁你都要人知噶嘛，即係你要人知。咁譬如好似阿 K 而家咁，咪就係好似要喺個節目度講下咯，係嘛？即係要做下宣傳。咁亦都約咗啲 AM1430嘅其他同事咧，上去佢哋個節目度講一下啦。即係講一下嘅原因就係因為都即係盡量俾多啲人聽到嘅話，都希望多啲人嚟睇今次呢個入圍作品展咯。因為就我上一集亦都講過咧，其實好多出名嘅導演咧，其實一定係由拍短片開始嘅。咁而短片咧，所謂獨立嘅意思咧，就係當佢哋拍嘅時候咧，佢哋係冇記到市場需求，係完全按照自己呢個拍片嘅導演啦、編劇啦，佢哋自己真係想用影像、用呢個電影嘅媒介點樣去表達佢哋嘅思想、佢哋嘅諗法或者佢哋嘅立場。咁呢啲就所謂叫做獨立電影，即係嗰個獨立最緊要就係佢真係唔受任何方控制。多時都真係導演、製作人佢哋自己嘅聲音出到嚟，咁所以咧，其實睇呢啲短片咧，係睇到一種真正純正嘅用電影語言。咁所以有好多時咧，即係佢哋呢啲短片咧都好實驗性嘅。即係實驗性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佢哋可能用啲鏡頭啊、顏色好刺激啊，或者好浮動啊，即係點都好啦。總之好實驗性，實驗性到我哋睇嘅時候，觀眾咧其實一開始睇可能未必知佢講乜嘢啦。咁但係一定會有一種俾你一個印象喺度嘅，因為呢啲短片咧都係好新穎，肯定係你喺出面商業片裏面，因為商業片，譬如你去睇 Mission Impossible，你入場之前你已經係有個預期，
你就係知道 Tom Cruise 一定會做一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啦，一定會有飛機啦，一定會有即係飛車啦，仲有一定有打鬥嘅劇啊，一定有女人啦，即係呢啲你已經知道成個套路喺度，但只不過就睇佢點樣表現俾你睇，或者係佢更加點樣提供嗰個刺激性，係咪？即使睇其他商業片，你都知道一開始就係即係個自己交代、人物嘅交代，之後咧就開始故事嘅發展啦，咁就開始有啲衝突啦，咁去到最後咧就係完結啦。但係獨立短片咧係可以冇一種咁嘅套路，即係佢未必係需要真係一開始要一個人物介紹個故事嘅之類，即係先交代嘅，跟住故事再發展啦，跟住佢結尾。佢唔一定係有，咁當然佢亦都即係有個製作人佢本身自己嘅邏輯喺裏面啦。咁但係佢唔一定係跟呢啲咁嘅套路嘅咯。咁所以我就覺得成日睇短片啊，睇呢啲新穎嘅導演拍短片咧，我係會永遠都會覺得嗱，仲有一樣其實有個 concept 錯咗嘅就係拍呢啲短片嘅係一定係新人嘅。其實即使係好多舊嘅人啦，即係老資格嘅人咧，其實佢哋都會型嘅拍短片。咁因為拍短片都受制於係你嘅資金問題啦。如果你冇咁多錢嘅話，你點拍長片啫？係咪？咁但係你又有好多嘢想講喎，又或者可能你已經有個劇本喺度喎，咁所以咪拍個短片先咯，係咪？拍個短片睇下反應係點，睇下有冇人支持，跟住可能佢就再攞住個短片去唔同嘅影展裏面咧，再去揾一啲創投啦，即係創業投資啦，譬如金馬獎啊嗰啲都有，香港其實都有嘅。咁就係咯，好多時呢個短片都可以作為一個即係長篇電影嘅前奏曲啦，咁樣去揾創投。咁所以就我絕對係真係推介大家聽眾咧，真係嚟緊嚇嘛，你繼續留意咧，再講一次咧，就係 Hong Kong On Screen 啦，HK 啦，On 啦，ON 啦，Screen SCREEN 一點跟住 ORG，你就咁樣打呢個網址咧就得㗎啦。你要睇到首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宣傳緊呢個獨立電影嘅入圍作品展。咁你只要去 click 入去，跟住我哋有一個時間表啦，就係逢3個星期6月14、6月21同埋6月28晏晝2點半，就喺呢個 CSUDH Cal State University Dominguez Hills 啊。雖然嗰個地方應該唔係咁多聽眾習慣嚇，因為佢喺 Carson 係喺即係比較南邊一啲。咁但係如果你係住 Torrance 啊、住 Long Beach 啊，嗰啲地方咧應該好近嘅，即係一啲都唔遠。咁 Monterey Park 落嚟咧都應該唔嘅，同埋即係我哋揀喺禮拜六晏晝咧，應該啲 traffic 咧都唔會太差嘅。咁所以希望大家聽眾咧真係尤其有興趣㗎啦，或者係可能你聽眾未必有興趣，但係可能你知道你有啲你哋啲親戚啊朋友啊，佢哋係對獨立電影有興趣，或者係有志於即係從事電影嘅，咁我覺得佢哋一定會好有興趣嚟觀摩下呢一批嘅獨立電影嘅放映咯。咁所以希望咧你哋係可以即係幫我用你哋口啦，去幫我宣傳下。咁一樣啦嚇，即係我都話咗，即係搞一場放映，其實係咪真係話要好用好多腦啊？又唔係嘅，但係佢真係需要時間。你需要時間去揾人去同佢做宣傳，同埋即係盡量去令到多啲人知道。咁即係我覺得尤其做親每一個呢啲節目放映都係嘅，其實真係要令到人哋知道咧，真係唔係咁簡單。因為我哋而家大部分可以 reach 到嘅都可能係喺 Facebook 啊、Instagram 嘅聽眾或者係嗰啲觀眾咯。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人係唔睇 Facebook 唔去 Instagram 㗎嘛。咁所以就希望咧，即係而家你聽緊我個節目咁啱得叫你聽緊，而你又你真係應該都要支持下呢啲咁嘅電影嘅。唔該，你真係話下俾你啲朋友聽。如果有任何嘅朋友係喜歡電影嘅，又或者你有任何啲後輩啊之類讀點都好啦，佢哋係即係從事緊電影行，都麻煩你話俾佢聽有一個咁嘅放映，希望佢哋咧即係會有時間即係抽個時間嚟睇一睇呢啲片。咁因為呢啲片咧上個星期我都講過啦，有最少有2部咧，其實佢哋入選過香港嘅先浪潮嘅入圍作品嚟嘅。佢哋當時喺香港咧係有放映嘅，不過咧就電檢處咧係要求佢哋刪剪一啲畫面啦，係幾分鐘。咁但係呢啲嘅導演咧，佢哋都拒絕啦。咁佢哋嗰個對抗方式就係全部黑幕咯，即係將嗰幾分鐘佢哋話要剪咗佢嘅，佢哋就將佢變咗黑幕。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沉默嘅對抗咯。咁喺洛杉磯嘅觀眾咧，其實係算係幸運，因為我哋係冇一種咁嘅 censorship。你到時嚟睇嘅時候咧，係會一個完整版，係唔會有黑幕嘅版本。咁我覺得有興趣嘅就係你嚟睇下究竟今日嘅香港嘅電檢處究竟係有啲咩嘢令到佢哋咁敏感，係要求佢哋要刪剪
咁嚟睇翻嗰幾分鐘嘅畫面，你就知道其實真係佢哋嘅要求都幾無謂嚇，即係甚至乎即係未必有咁嘅需要嚇。咁所以記住下6月14號、6月21號、6月28號連續3個星期六晏晝2點半，2點鐘咧就開門㗎啦。其實即係2點鐘就個場已經開始㗎啦。咁大家可以嚟輕溝一下嚟傾下偈咁樣。咁希望下見到大家聽眾又好，或者係咩咧，阿 K 就一定唔喺度㗎啦。咁到時可以過嚟同我打聲招呼啦，就話我係聽你 K 記冰室而嚟嘅，都即係希望知道我自己係有聽眾嘅擁躉啦嚟睇電影。好，咁我事不宜遲我即刻播翻我同阿 Irene 即係我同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嘅負責人咧嘅一啲對話。咁一樣啦如果大家想聽一個足版本咧，就去翻 Hong Kong On Screen 嘅 podcast 嗰度咧，就會一次過聽晒成個足版。咁喺呢度咧，K 記冰室呢度咧，因為始終係有廣告啦，同埋有時間嘅限制，所以就冇辦法放晒成個 full version 嘅。咁如果你想聽成個版本，去 Hong Kong On Screen 嘅 podcast。好，事不宜遲，即刻放翻我同阿 Irene 嘅對話嘅錄音先。翻嚟我哋 Hong Kong On Screen podcast。咁今日咧我就有個好特別嘅嘉賓，因為佢唔喺美國嘅，佢而家係喺加拿大嘅 Toronto 啦，亦都係我哋北美票房市場最重要嘅一個城市。咁 Irene 係咪？咁Irene 應該好多個 title 嘅，好多嘅 hat 嘅佢。我不如你先介紹下你自己先啦。你究竟而家想用個咩 title 嚟介紹你自己？我如果同你係而家傾偈咁講電影，我一定係用翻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啦，因為我其實成立 Toronto Hong Kong Club 都係想喺多倫多推廣一啲文化藝術嘅嘢嚟嘅，咁所以係啦。咁我而家第一幕係應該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嚟嘅。咁你 Toronto Hong Kong Club 係記唔記得邊一年成立？2020年。哇，真係好早噶咯喎，已經。係啊。因為嗰時諗住成立咗先，係未知道會做啲咩嘅。咁但係嗰陣時啱啱疫情啦，咁中間冇嘢好搞啦，咁就諗住成立咗之後呢，就推廣下廣東話香港嘅藝術文化咁各樣咁未知做咩嘅，但係就成立咗之後呢，就咁啱就香港嗰邊有啲獨立電影，就想喺呢邊揾人放，咁我咁啱因為我以前做電影啦，咁所以就咁啱有一啲咁嘅 network 就拎咗過嚟放咯。你記唔記得你哋第一部放嘅電影係乜電影？理大圍城。哦，反應如何？記唔記得嗰時？反應係極之好嘅。咁其實因為呢，可能個氣候啦，嗰陣時跟住環境問題啦，啱啱19年之後啦，然後2020年嘅時候係 pandemic 啊嘛，咁所有戲院都唔開，然後到我哋可以有機會攞戲過嚟放嘅時候呢，其實我租咗 Cineplex 嚟放，但係 Cineplex 其實只能夠俾我用，即係嗰個戲院裏邊可能有300幾人可以坐300幾個位嘅，但係佢只俾我用一半，即係全部要隔開一個人嚟坐，咁所以得翻一半咯。咁就但係好快就賣晒咯。咁賣完之後，咁我做咗一場啫，只係咁賣完之後，咁當然就好多人話好想睇啦。咁我跟住之後，嗰個疫情過咗之後，我就陸續都播咗幾場喺另外一間戲院度咁咯。咁睇嚟咧，即係我哋北美呢啲所謂嘅即係比較叫做 local 或者係叫咩草根嘅放映組織咧，你哋應該係第一家嚟㗎。而家歷史亦都最悠久，同埋即係仲繼續喺度做緊嘅。因為我相信大部分美國呢邊咧，即係負責做放映嘅組織咧，應該一般都係喺時代革命先開始，即係大概係咯，大概係2022年啦，即係成個 pandemic 完晒之後先至開始嘅。係咁，而亦都好可惜地咧，嚟到今年2025年咧，應該都大部分收晒皮啦。即係當然個名組織仲喺度啦，但係即係搞放映嘅應該就真係少之又少咯。當然都仲有啲零星嘅咁，但係就即係我哋一陣可以再講咧。其實而家過咗時間，即係好似你話齋，你第一次放嘅《理大圍城》係即係反應係非常之熱烈啦。咁我哋第一次即係我有參與去放映嘅，其實就時代革命，其實就真係群情洶湧。真係你冇諗過，我哋呢邊係放咗十幾場都平均，我覺得真係有7成滿。有一啲場次真係比較好啲嘅 weekend 嘅場次咧，直情係真係9成坐到去第一行。你點解我哋嗰時有啲老伯咧坐第一行睇到暈係嘔啊？
當場嘔啊！係係啊，因為可能本身可能因為嗰個鏡頭即係去追嗰啲示威者本身都震震地啦，再加上坐第一行係真係嘔咯。咁所以群情洶湧，咁但係嚟到今日就當然即係唔會再有啲咁嘅氣氛。我覺得即係時代革命係一個好異數嚟。咁我哋反而係放到時代革命之後先再放理大圍城，再放係咯人哋一睇咗時代革命，因為當時你知因為攞咗金馬獎啦，咁成個氣氛大家都撲到出嚟睇時代革命，咁反而理大圍城嗰啲咧就已經即係比較次啲咧，就已經係反應冇咁大，但係都幾多下。我哋都應該好似放咗2場嘅理大圍城喺洛杉磯係，當然就冇辦法同時代革命比。好啊，咁啊，我哋今次做呢個 podcast 咧，主要就因為其實我哋嚟緊即係6月啦，幾個禮拜之後咧，我哋都係喺度即係好努力咁樣去 promote 緊，即係繼續係延續呢個叫理大圍城嘅嗰個組織叫影意志啦。咁啊，因為佢拍咗呢個理大圍城，拍咗呢個佔領立法會同埋呢個地厚天高3部片咧，其實完全係有放映證嘅。咁但係喺今日嘅香港或者之前都好啦，佢哋已經收晒皮啦，即係俾香港政府唔俾佢哋有任何資金。咁而家成個組織都解散咗啦喺香港。咁個負責人就以佢自己個人名義咧，就再成立咗個影意志喺台灣。咁佢亦都用佢之前即係剩餘嘅資產啦嚇，即係總之賺翻嚟嘅錢咧，而家搞咗個新嘅短片比賽。跟住我哋就即係將嗰12部咧，原本應該12部嘅，但係而家剩翻11部嘅入圍作品咧，嚟緊咧喺多倫多啦、喺溫哥華啦、英國嘅曼城、台灣嘅台北市同埋洛杉磯咧，都會放。叫所謂叫即係5地聯展。咁啊好啦，我就想問下你咧，即係點解你今次會參與咧？即係當然我知道你因為同阿 Vincent 即係影意志嘅負責人咧係關係非常之密切啦。咁即係除咗因為你同佢朋友關係之外咧，即係點解你覺得都係義不容辭？你一聽到話我哋可以放就放啦，咁即係你點解都係即刻就決定放？係因為其實咧，我可能我覺得有個使命感係應該要做一啲推廣一啲獨立電影嘅嘢嘅。咁所以其實除咗話今次我阿 Vincent 佢有一個咁嘅短片比賽，有啲入圍作品之外咧，其實我喺佢之前嘅1年咧，我都做咗一個獨立短片比賽嘅，即係我自己喺呢一度用多倫多香港會嘅名義。咁其實嗰陣時個反應係當然冇而家 Vincent 佢哋嗰度咁熱烈啦，但係你都會見到一啲人係真係拍咗啲嘢，佢好想揾地方去放，或者係想有人俾啲意見佢又好，欣賞下睇下都好。咁甚至係喺個戲院度，佢可能淨係叫啲朋友一齊或者係有份參與嘅人一齊喺個戲院度一齊睇，已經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platform 同埋鼓舞咯。咁所以其實我嗰陣時就搞咗一個短片比賽，咁就播咗2個 program， 咁每日每個 program 都有3至4個短片咁樣。咁其實當時俾我嘅感覺係佢哋係好即係可以令到佢哋覺得冇白費咯，佢哋拍咗嘅嘢出嚟。咁呢個令我覺得要繼續做落去嘅原因。尤其是譬如好似係啦，尤其是好似而家香港咁樣嘅氣氛，佢哋有啲嘢係拍咗之後，其實都冇乜機會放嘅話，我就覺得我哋喺海外有機會嘅話，要更加放咯。係啦，咁咧啱啱就聽咗我同 Irene 嘅講咗一部分咧，就係講我哋即係之前喺佢 Toronto 啦，或者喺我哋 LA 咧放映嘅時候咧，即係究竟有啲咩嘅經驗啦。咁啊講到即係呢個短片獎裏面，即係其實我哋各自咧都曾經搞過一啲咁嘅短片嘅徵集或者 call for entry 啦。其實就香港咧就唔止淨係短片嘅，我哋連長片咧都會收嘅。咁所以其實就收咗其實好多好片嘅，但係咧礙於咧真係因為個場地個場租咧係要俾好貴嘅，咁所以咧就之前嗰2屆我哋收翻嚟，其實有好多都冇放。咁譬如一部叫目送咧，其實目送上年係俾咗我哋嘅，但係咧就係因為個場地，但係今年咧就真係有啲改善啦，因為真係揾到 CHUDHG 個場地咧，應該就係我哋嚟緊咧，即係即使電影節之後啊，8月同埋9月之後搞嘅電影節，即係而家暫時我哋嘅片單未出啦。
咁但係之後咧，應該都每個月咧，應該希望都可以搞到一場放映，咁就喺 DH 嗰度放嘅。咁所以即係大家喺度聽到 K 記冰室咧，其實應該就差唔多應該攞到第一手消息咧，就關於銀幕香港嘅。咁大家知道阿 K 咧，因為都係銀幕香港嘅其中一個義工，咁亦都係我近呢幾年咧，即係工作最沉重嘅一個組織嚟噶啦。咁所以大家聽眾希望你可以支持一下，咁可以去follow 一下 Hong Kong On Screen 嘅 Facebook 啦，或者Instagram。好，咁下一節翻嚟咧，我就再會放一啲我同阿 Irene 傾偈嘅錄音嘅。同你一齊品味時事，陶醉於奇幻嘅影畫世界。K 記冰室，貫通東西南北，拆解世界格局。主持人阿 K。好，翻嚟第二節嘅 K 記冰室。咁上一節咧就聽到我同Irene 咧都係分享下大家之前一開始係點樣喺各自嘅地方裏面咧開始做呢啲放映。咁放映裏面遇到一啲即係特別難忘嘅事啦。咁當然就嚟緊呢節咧就會講下究竟我哋點解會放呢個影意志2025年呢個短片獎嘅入圍作品。咁亦都會講到咧就係即係究竟我哋點樣睇呢個獨立電影啦，覺得點解即係覺得咁值得放啦。咁當然其實真係幾用心去推廣啦。咁希望大家聽眾咧聽到我哋嘅呼籲啊，或者係即係覺得都有心人喺度搞，即係其實唔係淨係話 Irene 喺 Toronto 嘅，亦都唔係話淨係我哋一班義工喺洛杉磯。其實最主要咧，即係今次咧真係喺台灣嘅影意志剩翻嘅 Vincent 啦，同埋佢嘅幫手蔡嘉怡嘅主要，同埋當然佢哋仲有其他嘅一啲朋友啦，幫佢哋做成個譬如好似嗰啲一開始要剪短片出嚟啊，跟住要揾個 key art 啊，跟住即係成個宣傳啊，同埋佢哋而家最後嘅片咧，佢哋喺台灣咧係喺國家嘅一個影視中心，喺一個非常之高檔嘅地方咧係放呢啲短片嘅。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入圍嘅呢一批嘅作品咧嘅導演咧，都應該好榮幸嘅，因為真係5笪地方嚟放佢哋嘅短片，即係已經唔係話淨係喺香港可以放啦，而家係喺海外嘅觀眾都有機會可以睇。咁對於一個獨立電影嚟講呢，即係嗰個回報呢，即係當然對於獨立電影，當然佢哋如果係可以收到回報啊，收到片酬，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如果收唔到呢，其實對佢嚟講，拍咗部片俾人睇係最緊要嘅。而俾人睇呢，而家我哋已經唔係淨係限於喺香港啦嘛，因為香港即係有起碼我話俾你聽，今次起碼有2部片，佢哋喺香港嘅部分片段呢係要用黑幕嚟代替啦。咁所以即係你要放嘅話，咁我哋而家喺外國放，梗係喺無限制嘅情況之下去放啦。咁所以我相信對於所有呢啲即係好有天分啦、好有才華嘅獨立電影製作者咧，都係一個鼓舞嚟嘅。咁所以希望多啲聽眾如果你自己唔中意睇唔緊要㗎，你知道你有朋友啊，或者有親戚啊。或者你自己身邊嘅同學啊，所有呢啲電影咧都係有中英文字幕嘅，所以如果你嘅朋友咧係唔識講、唔識聽廣東話都冇問題嘅，佢可以入嚟睇字幕。咁尤其喺洛杉磯咧，應該好多人從事呢個電影製作嘅，咁所以希望你大家可以嚟支持下呢一批非常之優秀嘅短片入選作品。好，繼續聽一聽我同Irene 傾啲咩先。咁嗱，你由2020年即係李大衛成2021年開始放啦，到而家放咗咁多年，有冇一啲特別即係印象深刻嘅放映？你係即係睇到啲觀眾嘅反應，即係特別令到你即係冇辦法忘記。好似正話我就冇辦法忘記嗰位阿伯嚟睇時代革命嘔嗰個啦，即係即係你有冇啲特別啲嘅？我諗我都係時代革命嘅，因為其實過咗去多倫多之後咧，係時代革命係令到差唔多，我諗大部分嘅香港人同一時間去追看一部電影咯。咁佢可能大家抱住入場嘅心態都唔同。咁但係因為我做咗幾場喺一啲比較大啲嘅 theatre 度做咧，真係個 theatre 係500人入晒去，我係日頭一場，夜晚一場。咁都係爆嘅，嗰個情況下係我會覺得即係我又感動啦。之前我上台講嘢我都
即係有少少忍唔住咁樣嘅。咁同埋你會覺得無論嗰陣，因為我係2月放嘅，咁嗰陣時多倫多仲落緊雪添，我嗰個場地係要排晒隊咧，咁我有陣時仲要check 嗰個打針紙啊咁各樣咁，所以嗰陣時係排晒隊要慢慢入場咁樣，大家喺出邊凍住咁入場都冇怨言嘅，即係呢個係嗰下令我覺得即係哇犀利，即係香港人為咗自由革命呢套戲其實真係好肯忍耐同埋即係。俾我感覺到好香港嗰個氣氛喺度咯。係啊，即係我知道我哋 LA 放嘅時候咧，因為第一間戲院其實距離市中心好遠啦。咁即使住喺洛杉磯嘅人都要開成個鐘頭，甚至個幾鐘頭去噶啦。咁有啲甚至乎唔係住喺洛杉磯嘅，即係住喺 Vegas 啊，住喺其他地方開4-5個鐘頭都係咁樣開落嚟睇咯。係啊，係啊，真係好恐怖嘅，所以嗰個情況到而家都係。我記得嗰次直情有人同我講，佢唔知喺美國揸車上嚟睇。因為喺我哋下面，佢近啲上嚟我哋嗰度，可能未必喺你嗰邊會近啲，佢就揸車上嚟我嗰度睇。哇！即係呢個又係咁，我哋都就係啊。總之係肯定有其他州，總之即係過到嚟係咯，即係幾個鐘頭咁樣揸過嚟。係咁嗱，即係除咗呢個短片展，其實你之前好似你成日話齋啦，半年前其實你都放咗好多即係 Vincent 佢個人嘅作品啦。咁其實就再加幾部嘅獨立作品嘅，包括維彤啦，即係任合嘅一部講佢爸爸。應該講佢婆婆係咪？嫲嫲係啦，講佢嫲嫲喺廣州同佢之間嗰個 connection 啦，即係一個劇中廣情嘅戲嘅紀錄片啦。一個目送啦，就係講香港一個木工場嘅即係最後嘅歲月啦，係嘛？即係記錄翻佢最後臨接之前。地厚天高亦都係你哋放過嘅，就係講關於梁天琦噶啦，幾年前噶啦呢部片已經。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呢3部？因為以我所知，應該北美都冇乜人放。呢3部你哋都算係即係除咗目送啦，目送啱啱喺溫哥華嗰邊都放咗，但你哋應該第一個放。咁你講下呢3部大概嗰個反應係點啊？因為真係已經再唔嗱，除咗地厚天高啦，但係地厚天高出嘅時候其實仲未有2019噶嘛，係咯，嗰部主要係講翻梁天琦佢由雨傘嘅時候開始點樣去參選立法會啊之類嗰啲咁嘅，其實係好早期噶啦，已經即係同2019基本上係冇關係。當然我哋知道2019好多嘢都係嚟自梁天琦啦，係嘛？咁係咯，不如你講下呢幾部即係嗰個反應又點？因為已經我覺得即係我哋講開時代革命啊、理大圍城呢啲都係因為我哋仲係食住2019嗰種香港人對於嗰個運動嘅感情。咁但係維彤目送就已經唔係啦。咁你講下啲反應又點樣？其實咧我本身做推廣即係想播嘅獨立電影咧，其實就好純粹真係想播一啲獨立電影嘅，就唔一定係關於香港即係嗰個運動嘅嘢嘅。咁所以 that's why 上次搞嗰個團火不息放映嘅時候咧，其實阿 Vincent 係俾咗一個 list 俾我去揀嘅。咁我所以就揀咗呢幾套。咁當然地厚天高，因為我覺得係要正正式式喺一個大熒幕上面，我要再播一次。因為其實幾年前阿 Vincent 過嚟多倫多嘅時候咧，我哋喺一間餐廳度播過一個好小型嘅放映。咁但係我覺得唔夠，我覺得要做一次大少少嘅，咁所以我就揀埋地厚天高。咁至於維彤目送都係2套我好想睇嘅戲，咁所以當然我就會一定揀咗啦。咁我個反應係其實維彤目送同地厚天高3部戲都係都算幾多人入場嘅，起碼有8-9成人入場嘅。咁當然我仲放咗Vincent 嘅憂憂愁愁的走了同埋3條窄路啦。咁其實呢2部戲都係一個講97啦，一個講過咗10年之後嘅香港啦。我就覺得即係可以咁樣聯繫落去咧，就可以講到即係一個香港由97或者97之前開始到而家，譬如地厚天高呢段時間一個過程啦，一個流程啦。咁所以我就咁樣排咗一個咁嘅program 出嚟。維彤咧會有好多親情上嘅嘢啦。咁我 so far 我啲觀眾入咗場之後睇完咧，其實可能某部分嘅觀眾入場睇之前係會覺得我會唔會播一啲可能關於多啲抗爭嘅戲啦。但係其實當佢哋入完嚟睇完之後咧，發覺係呢一類型嘅戲咧，其實佢哋都
好 touching 嘅，即係因為呢啲戲係一啲 documentary 啦，一啲講佢哋自己 background 嘅嘢啦，雖然可能都關時代動盪嘅事或者政府政策嘅事，咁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哋會更加體會到嗰啲人物啊，同埋佢哋嘅感情啊，同埋佢哋經歷嘅事啊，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會有另外一個面貌去睇，帶佢哋去睇一啲獨立電影同埋 documentary 咯，就唔係淨係圍繞住一啲關於運動嘅電影咯。係啊，所以我都想借呢個 podcast 同你一樣啦，即係希望大家聽眾如果係有留意我哋呢啲放映香港電影嘅，其實真係即係如果仲係永遠都係死，即係點啊？淨係諗住我哋入嚟睇，好想去睇就關於呢個運動嘅，其實真係去㗎啦，即係過晒啦，即係而家應該冇乜再有新作品出晒嚟。但係其實而家就出咗，其實不嬲香港都有嘅，即係大家都係冇留意，因為本身嗰個市場都係好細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批即係我就係講嗰幾部啦，其實我全部都有興趣放嘅，但係我一直都冇乜信心喺 LA，就係因為就係即係我哋扮親嘅幾次嘅紀錄片，其實反應都係好平淡，但係咧。真係俾我哋說服到佢入嚟買張飛嚟睇，個睇完即係一係就喊晒啦，一係就話好感動，一係就話真係好好睇啊！放多次啊，我揾埋我啲朋友嚟啊，即係咁樣嘅，次次都係咁嘅。即係譬如我哋放過爆娘娘啦，即係講係咯，即係跟住另外我哋放過2次嘅尚未完場啦，其實都係全部嘅反應都係好好，但係問題嘅每次嘅入座率都係唔高咯，即係第一冇乜大明星啦，係嘛？即係如果你係要吸引即係普通觀眾入嚟，佢哋一定要睇下有冇 Mirror 啊，即係呢啲其實都係佢哋好大嘅條件。有冇啲佢哋出名嘅明星啊？即係有冇出名嘅導演啊？咁所以就即係希望借住而家呢個刻下，大家可以即係諗下劉慧彤、目送地厚天高呢3部咧，其實都係一直想喺洛杉磯放，但係就真係一直都唔係好敢，因為會蝕得好緊要。如果真係得10零20個人入嚟睇咧，就真係即使阿 Vincent 嗰啲啊，或者係其他嗰啲紀錄片收好低嘅 license fee 咧，你淨係攝場租咧都即係冇辦法。因為我哋有個宗旨都係希望成日都係 break even 啦，成日都係 balance 我哋自己，因為我哋咁樣先可以做得長。即係如果每場都諗蝕少少啫，唔緊要啦，幾百蚊攞出嚟，幾百蚊攞出嚟，你即係咁樣做下，既然即係我哋既已經擺咗好多時間落嚟，跟住仲要抌錢落嚟咧，你係唔會做嘅。係，即係最多做1年你就唔會再做。你會係啊，係咪？你會灰心。係咯，灰心咯。即係所以永遠我哋都係定個 target，就係我哋唔使賺錢，但係即係一定要 break even。所以我哋計嗰條數，我哋最少要有60個人入嚟嘅，我哋真係要谷到要買到60張飛咁樣之類嘅嘢啦。咁今次你睇咗嗰12部或者11部啦嘅入圍作品嚟，即係你自己，我自己未睇晒，我睇咗一啲啦。其實我睇咗嗰啲，我全部都好中意啦，即係覺得都即係當然，尤其嗰部而家唔放得嗰部，我就第一部睇咗先，係嘛？即係最吸引嗰部。跟住另外有幾部咧，就係佢哋曾經喺先浪潮放過嘅，但係咧就因為電檢處嗰度要佢哋 cut 緊一啲畫面，咁佢哋唔肯 cut 啦，就結果最後喺香港放過㗎啦，但係結果就全部都黑幕咯。咁我都有睇，咁我都覺得，即係呢啲點解可以咁可惜咧？即係喺香港竟然睇唔到，反而其實我哋係喺外國，我覺得應該要放多幾場，我俾大家睇下究竟而家電檢處點解唔俾佢哋放嗰啲畫面啊？咁你自己有咩啲睇法？對於今次入圍作品？我好坦白講咧，因為我淨係睇咗 Program 1， 2同3我都未睇，但係我會把握時間去睇咗佢先。如果你講 Program 1，我深刻嘅其實係即係我點講咧？其實獨立電影對我嘅吸引力，即係譬如有時短片咧，就係有好多你唔會諗到嘅一啲題材，或者係一啲講故事嘅技巧嚇，係啦，即係你會諗唔到，你會有少少即係 surprise 嘅。我就係中意咁樣，就係好似以前我中意睇電影節嘅戲咁樣，好似盲盒咁入到去，你唔知道嗰套戲係點樣。咁somehow 呢，我睇完 Program A， 即係 Program 1嗰4套，我係有重拾翻呢種感覺嘅。咁當中，譬如講感情嘅，可能譬如宇宙有什麼係啦嗰個啦，即係不是係啦，即係不會變的咁樣嗰個啦。咁我都係覺得
係唔錯嘅，同埋佢哋拍得幾好嘅，即係嗰個講故事啊、感情上嗰啲幾好。所以我對呢一次嘅放映同埋呢一堆短片嘅呢幾個 program，我覺得都幾大期望，亦都好想真係多啲人會留意到，然後真係會入場睇咯。係啊，我同你一樣嘅感覺，就係睇短片咧，好處就係通常你睇到一個真正嘅導演啦嚇嘅誕生嘅，即係誕生之前嘅嘢。尤其我哋即係通常睇啲人分析電影咧，其實好多時都會揾翻嗰個導演之前佢第一、第二部嗰啲短片嘅作品究竟係拍成點，而分分鐘好多時佢哋第一部嘅真係劇情片，即係長片嚟講咧，都可能係 base on佢哋之前拍過嘅短片，再將佢改寫變成一個長片㗎嘛。所以其實你係睇到佢哋嗰個轉變，或者係即係當佢哋即係進入市場啦，佢哋要點樣去衡量，即係點樣去做咧咁。所以好多時分析電影第一部咧，一定係睇翻嗰個導演一開始嘅短片作品，或者佢啱啱即係畢業嘅作品係點樣。所以其實咧，即係希望大家即係一樣啦嚇，聽眾都係即係希望大家真係接受一下呢啲獨立短片嘅嗰種新穎啊，因為好多佢哋都真係實驗性嘅，因為佢哋冇嗰個市場嘅限制啦，亦都唔會考慮市場即係究竟佢部片賣唔賣得啦，因為獨立電影嘛，就係佢哋一開始就有一個好創新嘅諗法，或者係有一啲好特別嘅嘢佢哋想表達，而嗰啲嘢可能唔係一般普通商業電影裏面可以睇到嘅，即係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去睇呢啲短片啊，或者係睇呢啲即係點講，即係呢啲即係新手所拍嘅電影咯。尤其即係而家我哋因為有啲評委，佢哋已經篩選咗140幾部片裏面，再揀咗12部。其實真係真係精選中嘅精選咯，係啊，所以絕對係好作品嚟，所以大家聽眾一定要嚟睇下。好啦，咁啊，另外啦，即係我而家講下我哋洛杉磯分享下嘅即係嗰個放映嘅情況咧，就係第一人手啦，即係義工就越來越少啦，因為始終你義工幫咗你1-2年之後，佢哋都要生活係嘛，即係要翻去自己工作，咁啊時間越來越少，同埋真係你一直都係一個100%義工，又冇錢又冇收入冇任何嘅 jazzle 或者唔好話 jazzle 啦，即係總之任何嘅 benefit 嘅話咧，其實你係預咗嘅，即係義工走跟住嚟下走啊，熱情會冷卻㗎嘛，係啦，所以呢個人手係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咧，我覺得洛杉磯而家真係買票入去睇電影嘅人咧係越來越少啦。即係當然你話嗰啲大片破地獄呢啲喺香港好有 voice 嘅，咁喺呢邊嘅票房一定係好啦。咁啊，九龍城寨係最好嘅票房啦，應該近期喺北美啦，即係我指美國嚇。咁但係因為城寨係因為即係 action film，佢唔單止吸引香港人，其實好多鬼佬睇，或者甚至乎好多 martial art 嗰啲 group 咧係會去睇。咁但係對於我哋而家推呢啲電影咧，即係我前2日咧先同我自己 committee member 講，我話死啦！而家我哋 Hong Kong on screen 放嗰啲片咧，基本上係一啲剩餘冇人要嘅片，我哋嚟放。咁即係究竟個價值喺邊？咁當然佢哋會係鼓勵我咧，就話喂，咁先睇得出我哋嘅價值啊嘛！即係你出面嗰啲商業片唔使我哋做，嗰啲明知有市場嘅片都唔使我哋做，我哋就係要推一啲覺得有價值嘅片咁。咁但係問題真係你睇到我哋入場嘅嘅票啊，即係我哋賣出嚟嘅 turnout 其實係越來越少啦。即係可能一開始我哋有80人坐底嘅，咁慢慢第2年就去到60人，咁啊跟住再之後可能得40人。我唔知今年係咪會剩翻20人咁樣啦。咁即係你咁嗱，入座率少嘅話，咁自然我哋收入就會減少啦。咁分分鐘咧甚至乎咧可能會即係收支不平衡啦。咁啊好多時當時我哋都會救亡啊，就好似香港啲票房會救亡啊，即係用一種情緒勒索嘅方式咧，就話喂，大家中意香港電影嘅一定要支持香港電影，即係永遠都有講嗰句一定要支持香港電影，就係一種勒索式啦，或者係好賣情感式啦咁。咁但係即係你自己真係有啲咩睇法？即係你 Toronto 係咪你 Toronto 嘅市場一直都比我哋洛杉磯大啦，人始終係多啲啦。咁你會唔會擔心即係我哋今次搞呢個獨立即係影意志呢11部嘅放映，其實即係最後入座率都係低地，因為個氣氛真係冇喺度。我其實譬如好似以上次我哋3月份搞嗰個團火不息嗰個月份為例啦。其實阿 Vincent 一開頭都有問我啲票房點樣嘅，咁我就好坦白咁同佢講，我話因為我悠悠實實喺手裏，我買咗5張飛，咁跟住佢問我使唔使告急，咁我話唔會告急，即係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即係當你知道嗰個市場，如果係有一班人佢係想睇呢啲，佢遲早都會知嘅，而我
去告急，我用一個香港人即係要支持香港獨立電影一個咁樣嘅口號去叫佢哋嚟呢，其實係幫唔到忙之餘，可能更加會趕客。我因為我會覺得，如果嗰樣嘢係好嘅，係啲人係 buy 或者佢恨嘅，咁佢就自然會嚟咯。咁跟住，所以我譬如而家《神的走你》，我買咗5張飛。跟住之後我就到惠童其實係10幾張，都係10幾20張飛，然後即係有增長啦。咁跟住就到3條窄路，係原本都係得五張飛，跟住到臨開場之前又可以去到10零張咁樣。咁啊到目送同埋地厚天高就更加有差唔多8-9成嘅飛入到。咁我會覺得就係、其實你排一個 program 啦，同埋你原本有心理準備，有邊啲戲基本上係一定係蝕緊㗎啦，咁就去砌咯。咁我而家我就係、我嗰個做法就係將後面嗰啲嚟冚我前面嘅蝕咯，咁咪變咗可以 balance。但係我就盡量我完全唔會做告急嘢，同埋唔會做係咯，係咯，即係，但係我會鼓勵 Vincent 去，即係譬如 Vincent 佢都會問我使唔使出段片文或者片去講我哋幾咁艱難點樣喎？我話你可以出段文講你嘅理念，講點解要咁做，但係唔需要講，即係唔使敗慘咯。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喺呢一度唔係冇中意獨立電影嘅人，只不過可能未見到我哋呢啲消息啫。即係因為有時你要知道，而家我哋唔喺香港，唔係話好集中喺一個地方，佢哋可能就算知道嗰一日係播呢啲戲，究竟佢係咪要搭巴士嚟呢？佢嗰日究竟使唔使翻工呢？即係其實呢有好多因素去令到佢嚟唔嚟到睇咯。好，咁啱啱聽完咧，就係我同阿 Irene 咧傾嘅一啲大家分享嘅即係放映嘅心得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聽眾想聽呢個足本版咧，請去呢個 Hong Kong On Screen 嘅 podcast。咁今日嘅節目係咁多先，下個星期再傾過，拜拜。